媒體咧都不停咁報導緊可伯何太嘅新聞啊。咁全香港人咧一早就預測到嘅結果咧，咁今日5月30號咧就正式上畫啦。咁睇下今日發生咩事先。咁今日5月30號朝頭早8點幾啦。咁咧阿何太啊，原來咧就買高鐵飛就準備返大陸。咁之前咧就話搞離婚啦，但係原來香港搞離婚咧，咁有啲條件係要符合嘅。咁佢暫時可能符合唔到啦。咁就反正繼續喺度咁樣同阿可伯磨落去都冇乜着數。然之後就把心一橫就返去大陸先啦咁樣。咁今朝咧就買高鐵飛返大陸，點知啊俾阿可伯發現啊。咁然之後咧兩個咧就有一啲嘅衝突。咁阿可伯咧就攞一萬用嘅摺刀啊，咁咧就解傷咗阿何太嘅後腦啊，咁就流血嘅。咁阿何太咧都不甘示弱喎，佢用口咬傷咗阿可伯。咁喺啲咁突發性嘅事件上啦，咁阿何太嗰個反應竟然係用口去攻擊。咁其實即係會唔會係都慣常中意用口咧？咁樣一般人都好難即係用口去反攻擊嘅，我覺得。咁呢個就係啦，唔太多 comment 啦。咁其實咧，仲有一樣好諷刺嘅係咧，真係早幾日，咁阿可伯嗰5個仔女咧，咁有一個做代表咧，就發咗一個聲明，就係話咧，即係割席啊，同阿可伯。咁阿可伯喺即係出邊發生任何嘢咧，咁其實就唔關佢哋事嘅，同何家亦都冇關係嘅。咁即係早幾日先有個咁嘅聲明。咁然之後今日就發生咗呢件事啦。咁其實都幾諷刺。咁其實全香港人即係都估到係會咁噶啦。咁都係可伯一個係蒙在鼓裏，或者係戀愛腦啦，即係覺得自己臨尾真係揾到一個真愛喎。咁其實何馬真係冇令人失望咯。我覺得一年都其實佢都真係盡咗力噶啦，一年。咁又即係去過銀行幾次，都啲錢都係翻唔到嚟嘅。咁佢都照顧咗可伯咁耐，咁其實都長嘅咁咯，我覺得。咁其實大家都見到何馬個心態，佢個態度已經覺得即係好擺到明，都冇 keep 唔到啲咩噶啦，咁不如走啦，揾下家啦，趁自己都可能都仲有機會再揾到下一個咁樣，睇下再揾到幾多。咁可伯身上咧，佢就睇唔到希望噶啦。咁咧係可伯就唔願放手啦，而家就係。咁喺呢件事上邊咧，佢嗰幾個仔女咧，特別是佢個細女咧，真係做得好好啦，捍衛到自己阿媽個遺產。可伯咧，我自己個人覺得佢咧，其實係贏家咯。佢真係贏咗喎呢一年。即係試問有邊一個即係死咗配偶嘅一個阿伯可以咁精彩咁活過這一年啊！真係冇乜邊幾個。咁最緊要係點啊？最緊要其實佢之後都冇乜點俾錢噶嘛，冇乜話付出。我諗個月就搣啲生果金咁樣啦。咁真係贏咗喎。咁你話調翻轉啦，咁何馬係咪即係一個輸家咧？咁我覺得又唔係嘅，因為咧咁何馬個身世咧，其實我上網咧都炒咗一啲都即係都可信嘅版本。咁佢原來都係慣性用可能身體啊，用結婚啊呢啲途徑咧，就去達成一啲目標嘅。咁呢個咧下一段片咧就會再詳細啲去講翻何馬嗰個故事。好多網民咧其實都估到何馬應該就唔止43、44歲嘅。咁聽佢啲口音，其實大約都估到佢出身啊咁樣啦。咁又有啲結過婚嘅一啲新聞報導出過嚟喎。咁其實呢啲都關佢個身世啊，佢個故事係啦。咁下一段片咧，咁我就會再講詳
詳細啲講分析下河馬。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咁鍾意聽我講嘢嘅，希望可以訂閱。拜拜。